好嘢，good pass 啊，好嘢啊，好嘢，good pass 啊！靚件啊，靚件啊，二位靚㗎，好波啊！望啲前面，望啲前面，望前面。佢都係策劃戰，係啊，佢都係搏一係嘅，我哋都係掉，啊邊個嗨咁啊？寫3年，3組。鬼到，鬼到！好嘢，好嘢，good save 啊，good save啊！喂，揾個阿媽，揾個阿媽。哎呀 ，good pass，good pass，唔緊要啊，good pass，擰翻轉頭，擰翻轉頭。好波。阿佢揾個人黐住，揾個人黐住，黐住嗰個唔好俾佢開斷，黐住嗰個唔好俾佢開斷，黐住佢，黐住啦，黐住開唔到斷㗎。哎呀！外腳背啊，好鬼靚啊！比賽風格啊，外腳背啊，咁我哋要明白話講啲，我哋啱嗰個講，啱係有啲朋友話叫佢人哋睇俾你我哋有幫住埋係咪俾人高夠高？咁你要問下點解？點解有計啊！控制拍埋。如果係退休者，係咪可以踢死？係咯。我哋退呢個咧，青年青年，係啊，青年請咗呢個青年。
揾空位啊 ，Chris， 揾空位，揾空位。追晒，追晒，追晒！哇！Vincent 中間啊 ，Vincent 中間啊！阿 Vincent 帶佢，帶上去。OK 啊，唉。OK 啦，唔緊要，望翻人，望翻人。邊站佢啊？邊？一陣先，諗緊 ，OK。星我幫你。哎呀！好人啦！好嘅。去晒！係好嘅，波。係 OK， 去埋。大腳腳俾我拖，大腳。哇，後邊見。唔緊要。
Vincent 睇下睇啲隊友喺邊。OK， 繼續嘅。呢嚿嘢好勁喎，我想講。攞片啊！好勁喎！跟住個波去嘅，睇下佢睇下佢。係啊。喂你。喂，除咗細哥同埋阿羅，其他冇晒。係球證換埋，球證換埋。阿 Chris， 阿邦打前面。數人。Vincent， 你左閘嚟㗎嘛？係啊，呢啲位係 OK。保位 Vincent 係跟晒 ，Vincent 喺後邊，係啦，望實嗰個人。望咗波啊！係啊，咁啊，佢上數啦，係啊，我以為我都以為係啊，上次就係問咗以為係地頭，因為佢邊之前係地頭，係啊。有球唔到嘅，又係一個球，阿米一球，阿米一球，啱一球。你收皮啦！咩啊？你到先講啦。到咗仲換你到出嚟咪咯，就係。咩啊？咁我轉頭入嚟未到，點啊？要你可以，你換翻嗰個衫，你唔起隊啊？翻邪啊！係 OK， 好。呢個 OK 嘅，但係要買出聲。去埋阿邦，好嘅，緊要，去埋，逼埋。Vincent 左閘，要翻啦！handball， 未再啊！冇彩啊！邊個冇力？嚟我換啊！係我真係換啊 Vincent 唔得 Vincent 邊個三球嘅？但係使唔使換咧？一腳
轉身。OK。球證冇埋，球證會㗎。Vincent。有個想換邊個？阿邦。OK。啲好慢我話我哋第一場嘅數㗎啦，可以Dicky可以上少少，Dicky可以上少少。啊，走個空位，逼一逼。good try， 可以開埋。哎呀！係啊。係跟晒啊 ，Dicky 跟晒。回一腳先。係 easy。係 OK，hold 定先，hold 定 easy。OK 啊，夠啊。太提照幫手啊，太提照翻。Dicky 定啲。喂，鞋底喎，球證。咗啦，阿波，衝！球證鞋底係 OK 㗎。好靚啊！好啊，湯。
哎呀！睇住先，你追埋啊！追埋，湯幫手，湯幫手，阿湯翻，阿湯翻。係 OK。下次開要㗎。頭先第幾次喺個 sorry。我想乜咯？